一個福果吊墜、福瓜吊墜。福果、福瓜其實個意思都係一樣，有人叫佢做萬壽果，亦都有人叫佢福瓜。福瓜嘅意思就係廣東人聽個瓜就覺得怪怪地，但係喺北方人嚟講，瓜即係掛，即係福氣掛喺身上面咁樣啦。福氣掛住身上面咁樣就係呢一個福瓜嘅寓意啦。係啦。佢呢個，而且佢呢個厚身脹卜卜㗎嚇，佢個編號係814號嘅價錢呢就4480蚊嘅。我哋睇下佢，睇下佢總體尺寸呢就係35.7，闊度呢就係12.2，厚度呢就8.6嘅。將福氣掛喺身上面啊，一個相當好嘅寓意嘅一個吊墜。呢個長35、12、87係啦。814嘅編號4480啊，就係呢個福瓜吊墜，佢個紙呢係紙得好靚嘅，紫羅蘭色係好多女士都中意嘅顏色。OK，咁